生活啊，真係一言難盡啊！同你講，小姐姐，我同我老公咧就係自由戀愛嘅。咁後生嗰時咧，都經歷過一啲美好啊，好難忘嘅嗰啲甜蜜嘅時光啊。隨住結咗婚之後啊，一切都歸於平淡喎。日日面對着柴米油鹽醬醋茶、房貸、車貸、細蚊仔，我哋感情啊就俾呢啲啊俗世煙火啊磨滅晒啊！同你講，我生活真係好，依家好平凡，好平淡。不過咧，我都冇諗過離婚。我同你講，小姐姐，我嘅婚姻咧雖然冇咩亮點，我老公咧都冇咩太大嘅問題。不過我哋之間真係一啲激情都冇啦。咁其實你講乜鬼嘅？你一啲激情都冇，你想講你老公啊，定係講乜鬼嘅？講你啲同事定係講工作㗎？哎呀，你聽我講晒你知啦。啊，這2年前啊，我係識咗個從深圳過嚟嘅男人，真係好啱我同你講，佢啊同我同年同月同日生嘅喎。但你話係咪好同年啱？同月同日嚇，都係同年係咯，同月，好有緣嚇。係咯，係咪好有緣？我都係咁覺得啊。而且佢係單身㗎，而且生得好唔錯，好靚仔，好陽光，好似某明星嗰種。我同你講，你好靚女嘅咩？大眾化啦，咁點解仲可以啊？佢會好似長到明星咁樣，佢會中意你嘅？咁啊，我又好似你咁靚女咯。你好似我咁靚女，但係啲明星都冇中意我喎，但係睇中咗你喎，你要小心啲喎，姐姐。咁你又冇緣分啦，冇識到佢。咁我都唔我咧就係想有咁樣嘅緣分嚇，即係好似咁樣嘅話，呢啲業緣嚟嘅喎。如果你有先生嘅話，哎呀，咁我哋生活真係一啲激情都冇啊！我係一次你咁樣咧就飯局，等於出軌嘅啦喎，你係明擺住出咗軌嘅喎，你講埋佢先啦。如果係咁樣，咁咧我咪喺一次飯局嗰度識咗佢嘅。咁我覺得好有緣啊！我哋傾咗幾句之後，就大家加咗兩個之間嘅微信嘛。之後咧，我哋時不時都會傾偈㗎。啊，慢慢會傾偈啊，咁即係話係啊。你有心去同人哋傾偈㗎啦，即係。係呀，咁有時無聊又係咪啊？傾偈好正常嘅啫，我覺得啊，係咪啊？一個異性傾偈喎，但係你有加嘅喎，你有加，然之後你同一個異性傾偈喎，咁你嘅目的係乜嘢啊？咁有家有異性都可以傾偈㗎，小燕姐姐係咪咁講啊？咁我有家有老公，咁唔可以接觸異性咩？係咪咁講？但係接觸異性嘅話，我哋係點樣嘅交友方式呢？如果係咁樣嘅，你講埋佢先啦。咁咧，我哋就你係為咗乜嘢而去同人哋傾偈先？你話為咗交男朋友去傾偈啊，定係我齋咁樣去同人哋傾偈先？嚇？咁你傾偈嘅目的係為乜嘢先？係解悶定係點樣先？我唔想盡量插話㗎嚇。我就係解悶啊！我覺得我生活都冇咩激情啦。咁我難得咧識咗咁靚仔嘅朋友，咁我哋傾下啊嘛。咁啊解下悶啦。咁我哋慢慢經常會傾傾偈啊。平時咧啱開始傾咧就傾啲日常咁樣，後尾我哋傾偈啊，越傾越熟咯。咁咪嗰啲傾偈咪越傾得越曖昧咯。咁點解要傾曖昧嘅嘢？自己有老公，你唔可以同你老公曖昧嘅咩？點解要同佢哋曖昧呢？哎呀，我同你講，我同我老公咁多年啊，左手同右手真係冇咩感覺啊！同你講點傾？咁即係話你係有目標性咁樣去傾曖昧喎。如果咁樣，其實你早就一早就已經春心蕩漾㗎嘞噃。咁我春心蕩漾下都好正常嘅啫。但係問題我同我老係，公真係之間，即係平時啊，真係大話都冇多但係句我哋有邊界嘅同佢啊。線嘅喎，我哋要為頭家負作用即係負責任嘅。咁你話你春心蕩漾都好正常，即係話你哋傾開咗曖昧嘅東西係咪？我係精神上啫，我同佢傾下偈啫，但係我冇實際上出軌啊。咁你繼續講啊，咁。咁咧之後咧有一次，佢就同我講，嗌我去佢屋企玩，佢話咧佢好識整餸㗎，整幾味拿手餸俾我試下。有咩好反啊？反咩啊？啊！拿反咩啊？手餸啊，拿手餸啊！佢話煮啲拿手餸俾我試下，嗌我去佢屋企嗰度玩啊！咁我咪好好奇咯，佢個北方嘅男人啊嘛，我話識煮廣東餸喎，我又想睇下佢識煮廣東餸係咩味咯，係咪啊？我咪好好奇咯，你自咁我咪應己去啊，定承咗咯。係一大棚人去啊？
我自己去㗎。你自己去嘅話咧，你唔驚嘅咩？咁我哋都傾咗咁耐，有咩好驚啫？係咪啊？黑風高好危險嘅喎。哎呀，去佢屋企又唔係去嗰啲山卡拉嘅地方，依家係咩時代啦，小燕姐姐，係咪咁講啊？有咩好驚嘅啫？而家依啲手機又咁方便，咩都方便。咁我係中午去，又唔係晚黑去，有咩好驚啫？我覺得冇咩好驚。咧，左耳入咧就有耳出㗎啦，一掹就死㗎啦。咁咧我嘅咪應承咗咯，我就去咗。我依家咁耐都好。你等等我先嚇。直播間嘅婆仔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，我仲60個棒棒，唔怪得上唔到人啊！我今日都上唔到15,000人，點算啊？你哋幫我上啊，幫我上啊！我都唔想插口啊，大佬啊！唔知點解咧，我又痛咯，係咪先啊？個胃痛啊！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！胃痛啊，唔知點算喎？你講。咁咧，我咪應承咗咯。嗰日我係中午去噶嘛，日光日白驚咩啫？我依家仲好記得啊！嗰日咧，佢哋蒸咗條石斑魚，同埋一個鮑魚燜雞，炒咗個生炒菜心。真係估唔到啊！呢個男人啊，北方嘅男人煮出燜呢啲雞啊，即係同嗰啲大酒樓嗰啲有一比㗎，味道真係好正㗎。然後咧，佢又攞支紅酒出嚟喎。後尾咧，我哋食完飯之後，咁咪好自然喺埋一齊咯。咁點解你要同佢喺埋一齊咧？要辣人啊你！你目的就係走上過去辣人嘅啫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老實講啊，唔係講笑嘅。其實明白嘅。點講咧？我係一個女人，你係一個男人，我無啦啦走去食嘢，走去食石斑喎，走去食乜嘢喎？醉翁之意咧，係咪喺嗰餐嘢嗰度咧？然之後走去乜嘢咧？多屋督咧。少姐姐，你啲咩眼神啫？咁我同佢都係情不自禁噶嘛。咁你話食餐飯咪好正常嘅咩？兩個人真係啊。點解要情不自禁啊？你自己有老公，你情咩不自乜嘅禁啊？咁我哋之前傾偈啊，即係心靈上啊，得到好多個滿足啊，精神上我同你講。其實你係有心行過去咧，同佢咧各懷鬼胎咯。佢知道你知即係點講咧？點讀啊呢句嘢？你知道佢嘅不懷好意，係嘛？反正我哋大家之間都得到情緒價值咯，差唔多次次約會我都去佢屋企噶嘛。即係偷偷地啦，梗係偷偷地啦，食金針菇咯，即係乜嘢咯？即係你明擺住話俾我知咧，你出咗軌，你而家就係咁樣。咁啊，小燕姐姐，你成日食一味餸，你都會厭㗎，係咪咁講啫？換下口味有咩問題啫？咁即係話你話俾我知咧，你嘅三觀認為咧，我而家有老公，然之後咧我走去食一味。哎呀，你聽我講啦，我唔係講緊我出軌嘅嘢啊，你聽我講埋先好冇？佢唔係講佢出軌嘅，唔好意思嚇，繼續講啊。我以為你想講佢出軌嘅啫。唔係，後尾咧我哋都有一齊去玩㗎，但係咧你話咧成日喺埋一齊啊，有啲人見到啊，咁我都驚俾人哋知道㗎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咪嗌我閨蜜一齊咯，咁兩個女一個男嘅都係朋友啦，就唔會俾人話啦，係咪咁講啊？我閨蜜咧就比我大2年，我同佢講咗我同佢之間嘅關係㗎，咁我閨蜜都冇講乜嘢，我同你講啊，閨蜜啊，係啊，我閨蜜啊嘛，咁我同你講啊，我閨蜜啊真係一個算得係女強人嗰種事業有成。雖然佢係離異，依家仲係單身，哇！佢真係好清高個女人啊，覺得全世界嘅男人都襯佢唔係啊！同你講，我發覺呢個男人啊，我真係好中意我㗎，對我都好好，經常會買禮物俾我啊，而且出手好大方啊，基本上買親嗰啲都係好大品牌嗰啲包包同埋首飾，我啊次次一發信息俾佢啊，佢都係秒回嗰種，我同你講。如果咧佢有時候實在冇及時回俾我咧，佢後尾都會好細心嘅同我解釋點解冇回到信息俾我。而且我唔開心嗰時啊，佢仲會好溫柔咁安慰我啊。就亂我幾時嚟嗰啲大姨媽，佢都記得喎，即係記得清清楚楚個。你啲大姨媽香定係臭嘅？哎呀，冇問呢啲啦，小姐姐。而且啊，佢仲幫我買埋我。反正佢個個月都記得我，小姐姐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係咪羨慕妒忌我啫？唔係，即係話咧，如果佢唔知道香定係臭咧，證明佢唔細心咯。如果俾我男朋友，佢舐埋都唔止啊！
我覺得你講啲大話就喺度妒忌我啦。咁我一提翻嚟，你係咪停水停電咁樣講啊？係咪啊？你就係妒忌我咧，擺明啊！我睇啲眼神睇我就我唔聽我講嘢，係睇你係啲眼神射住我就唔同。射鳩柒盲我隻眼啫。你講啊，你繼續。唔知點解咁咧講下講下地震嘅呢度。唉，咁咪你羨慕我咯！我同你講，我知道我睇你咁嘅款就冇得嚟噶啦，冇話我特登嘅嘢打擊你講你啦嚇。我真係幾個月冇嚟，你講下講下。係咯，我睇你面色就知啦。咁你講你自己啦，唉，你講下講下，我胃痛啊，我聽。